縫的時候很不能說話，縫完不能回頭，為什麼要有這樣講究呢？頭正就雲正，頭歪就雲歪嘅，所以佢哋咧會用一啲好粗嘅一啲麻線啦嚇，從呢個頸部開始落針，一針針咁向前縫。表面係處理個屍體啦、遺體啦，其實咧係真係幫住好多人。你們聽過嗎？臥軌、車禍、高空跳樓、橫死的人，他們都沒有完整的身體，可能這樣子會投不了胎。有這樣一個行業呢，他們專門替人修補遺體啊。縫的時候他們不能說話，縫完不能回頭，為什麼要有這樣講究呢？今天晚上法明老師會帶你揭開縫屍匠這個古老行業的隱秘規矩。如果你也想知道真相，有興趣的朋友就繼續往下看，也歡迎大家加入我們的 WhatsApp 私信交流，一起討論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主持人子耀，歡迎大家收睇新一期嘅法明零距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法明。喂，法明師傅啊，前兩日咧我睇到過一個新聞喎，就係一個人臥軌。但係臥軌之後咧，當場佢就走咗啦。但係咧嗰個家屬過嚟認領佢嘅遺體嘅時候，就發覺佢都唔係幾全啊，就係個遺體咧唔係唔齊全啦。所以最後咧用咗一個特殊嘅材料，把缺嘅地方保存咗。家屬咧之後可以正常嘅辦理後事啦。但係評論區咧有人問咗一句：呢種補出嚟嘅遺體係咪一個完整嘅人咧？呢個問題啊，讓我諗起嚟之前我知道過一個行業啦，就係保屍匠。呢個唔知道法明師傅有冇了解咧？呢個我當然有啦嚇。咁我哋喺法事法科入邊咧，咁其實我哋喺四維世界，我哋都會有進行同啲屍體去進行呢個保存嘅。原來四維世界都可以保呢個遺體㗎。係啦，咁樣三維世界啦，當然我哋就叫佢叫做縫屍匠啦。咁就係通過即係佢哋嘅縫補，將個屍體變成咗完整嘅。即係我哋俗稱咧，就點都有一個完整嘅屍體去歸家咁樣係嘛？咁以前咧，咁就喺啲刑場啊，跟住斬咗頭啦，又或者橫死啦、分屍啦咁樣等等。佢以前嚟講咧，就好多呢種情況出現嘅。咁佢哋家屬啊，冇理由淨係領隻手啊，又或者可能領個頭啊咁樣，又或者血肉模糊啊，即係咁樣，係啦，咁樣去翻屋企嘅。咁啊，呢啲唔叫圓滿咯，所以就有錢嗰啲咧，大多數咧都會揾啲縫屍匠啊，去將呢個屍體進行縫好嘅。包括我哋啱啱所提到我做嘅法事啦。咁如果俾我哋發現喺四維世界嘅時候，咁佢嘅靈魂體係受咗傷，又或者可能斷手斷腳，咁樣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都會有相應嘅符咒，然後同佢去進行保存嘅。有可能佢個魂都唔齊嘅，即係例如現代生活啦，咁樣可能我撞車，咁啊撞完車之後咧，咁可能我哋嘅三魂就會走噶啦，走散啦，係跟住可能我哋用7日嘅時間啦，或者係49日嘅時間啦，去即係翻正常嚟講，佢係可以翻本體嘅。我明白啦，就係祭煉。係啦，祭煉個完整嘅靈魂。冇錯啦，咁佢翻唔到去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都會有一啲招魂啊，嗰啲一啲法科嘅事情去進行做咯。咁如果佢嘅靈魂體係受咗傷，咁我哋就會喺四維世界去幫佢治療、去調整嘅。師傅講咗嗰個靈魂嘅修補啦，同嗰個保屍匠啦，都差唔多係一樣嘅。但係而家嗰種保啊，同古代嘅縫屍匠係同一件事情咩？其實係一樣嘅，只不過係嘅手段唔一樣而已嘅啫。古時候咧，佢叫縫啦，而家就叫補。咁啊，其實核心目的都係完整咁樣走咯。所以其實咧呢個都係中國人，我覺得係幾千年嘅一種規矩啦，講究嘅係完整完全嘅。冇錯啦，咁其實我哋老一輩啊，成日都講啦，人死咁樣就如歸家，咁啊身體咧其實就係一個即係我哋俗稱嘅盤村咁樣嘅情況，係嘛？咁你缺咗手啊，缺咗腳啊，就等同係冇咗嗰個路費啊，咁啊嗰個路費唔夠嘅情況之下咧，咁啊你走就唔會太過順利咯，咁樣仲同埋一樣嘢嘅話咧，仲有另一種講法啦，就係
佢個魂啊，其實就係附喺呢個身體上面嘅。咁如果呢個身體破咗嘅情況之下咧，個魂就會散啦，佢就聚唔起身，佢頭唔開，就好似啱啱我所講，靈魂體可能受到撞擊啦，車禍啊，係咁樣佢其實就會散咗啦，咁樣就回復翻現實。咁其實就係個屍體唔齊全嘅情況之下，又或者可能驚魂啊，可能出現一啲意外啊，咁所以就要呢啲咁嘅縫屍杖去進行縫咯。佢縫嘅就係三維世界嘅一啲皮肉，幫呢啲魂去進行歸體嘅。哦，我明白啦。其實咧，縫屍啊，就係個三維空間。將你個遺體完整同埋四維嘅靈魂嘅修補都係同一樣嘅，但係接落嚟我哋要做呢樣嘢嘅時候咧，師傅覺得有冇一啲細節方面嘅嘢可以同大家分享下？嗱，咁其實咧好多一啲視頻入邊咧，咁其實大家都睇到啦，我哋都有講嘅。咁啊，靈魂咧，大多數佢出竅嘅時候咧，大多數係從呢個頸部去進行跳出嘅。冇錯啊，咁啊，所以其實呢個部位嚟講咧係最重要噶啦。咁樣即係古時候嚟講啦，當然咧就我哋所睇到嘅電視劇啦，就斬頭為主啦，咁樣就會可能頭同身係唔一齊嘅。咁啊，所以佢哋喺縫嘅過程當中咧，咁呢個頸部位置係佢哋最重要要縫嘅位置嚟嘅。咁啊，所以以前咧有句老説話啦，叫做頭正就魂正，頭歪就魂歪嘅。所以佢哋咧會用一啲好粗嘅一啲麻線啦嚇，從呢個頸部開始落針，一針針咁向前縫。所以呢個位置係特別注意嘅要。之前你講住呢個方法啦，之前我好似睇過一部電影喎，叫《僵屍》。佢就係錢小豪演嘅，佢就係講一個女噶啦，佢老公走咗啦，但係佢真係好想好思念佢，就將佢個遺體補翻，因為之前佢係跌落去死咗啦嘛，但係佢個頭係唔全嘅，佢之後就用咩布啊或者其他嘅銅錢啦去補翻佢個頭嘅，呢個好似係呢個操作喎，冇錯啦，都睇到一樣嘅，係都係睇到佢係佢嘅背後嘅頸嘅地方啦，攞嗰個針啊，好似係個針定住佢嗰個魂魄，係咪真係有呢個講究嘅咧？係啊，如果喺三維世界嚟講咧，的確一樣嘢嘅話，呢個位置係最敏感嘅。咁就係頸後度後邊嘅穴位。冇錯啦，對魂嚟講係最敏感嘅位置嚟嘅。所以我哋補屍杖佢都需要從頸後邊落手嘅。冇錯，即係呢個位置係特別注意咯，即係縫嘅時候咧，就係特別小心嘅一個位置嚟嘅。呢個咧已經喺視頻上面講過好多次㗎啦。咁樣你覺得個人嘅靈魂啊，佢最重要係邊個位置咧？咁其實咧就係我哋嘅頸呢個位置啦。咁好多時候咧被上身啊、被附體啊咁樣都有共同嘅特點嘅。就當佢一離開啊或者入嚟嘅時候，我哋都會咁樣讓一讓。嗱，其實呢一點咧就同你啱啱所講嘅落針嘅起點啊，其實係殊途同歸嘅啊。所以工匠啊，一般嚟講咧，佢都從呢度落針。亦係可以講話呢度亦係最後嘅一針。咁啊，佢講完咗，即係做完咗呢個動作啦。咁其實佢就要練一句嘅，咁就叫齊啦。齊啦，係唔可以講好啦。呢個好咧就同個好字咧嘅音係差唔多嘅。呢個詞音諧音啦，就是這樣。係冇錯啦，就唔係好吉利嘅。所以大多數我哋都係講齊啦。如果係一啲小缺陷啊，就係缺少嘅部位比較少啲啦，呢個我哋好理解。但係如果係缺太多啊，呢個補唔上，點處理咧？可以？咁當然啦，都會有呢種情況嘅，例如好似俾啲野獸啊咬食過啊，又或者可能啱啱你所講即係車禍咁樣壓扁咗啦之類咩啊，咁其實身體咧就會缺咗一大部分嘅啦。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用另一門手藝叫木雕。木雕就係嗰種雕刻一個佛像啊、塑像啊嗰種方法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其實就係一樣嘢，你缺膊頭嘅我就雕膊頭，咁啊你缺腳嘅我就去補腳，即係雕腳啦，咁樣再用嗰啲布去將佢包起身，就着上咗衣服啊，咁樣即係變翻一個正常嘅人體啦，跟住然後即係我哋俗稱啦嚇，叫做以木代骨，
咁啊以嗰個漆咧就去保育嘅。係咁啊木頭嚟計嘅話咧，我哋大多數咧就會用柳木或者柏木啦。點解係柏木咧？呢個有咩講究嘅？咁樣柏木啊，咁其實呢樣嘢嘅話咧，就係可以即係辟邪啦，又可以一樣嘢嘅話咧，就係將一啲煞氣啦，跟住去進行幫嗰個死人去進行擋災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柳木佢係軟啲啦，咁啊柏木咧就硬啦，咁樣係啦，咁樣就要睇下你係邊個肢體邊個部位而進行呢樣嘢嘅話咧，就攞咩木去進行補嘅。咁啊，其實重點都係一樣嘢嘅話，讓佢完整咁走咯。咁如果嗰種雕出嚟嘅家屬就係佢嘅親屬，可唔可以接受咧？一般嚟講，大多數都接受㗎啦。因為對於佢哋嚟講啊，睇到一個完整嘅人，好過睇一樖咁樣殘破嘅屍體啦。咁啊，正所謂人死咗啦，係嘛？跟住一樣嘢嘅話，我都希望佢可以完完整整咁走。同時咧，如果喺潛意識當中嚟講嘅話咧，其實我哋係會記住呢個人走嘅樣嘅。係。咁啊，如果一樣嘢嘅話，呢個殘破個樣啊，跟住一樣嘢嘅話咧，俾佢記住咗，補好咗咧，咁就好啦。係啦，咁樣佢就會見到一個即係完整嘅人。如果補唔好嘅情況之下，會俾我殘留一個即係唔好嘅記憶。我成日會諗住一個血淋淋嘅一個畫面。冇錯啦。啱啱法明師傅講嘅時候咧，我就諗起之前睇過嗰個破地獄啦，都有嗰個幫死人化妝啊，係啊，就係希望俾親人最後一面，留翻一個好嘅印象，最好嗰一面咯。係啊，所以講補屍像啦，同埋無雕像，表面係處理個屍體啦、遺體啦，其實咧係真係幫住好多人活人嘅念想更好啲咯。係啦，如果喺科學上面嚟計嘅話咧，嗰個叫心理創傷干預啦。咁啊，就啱啱亦係講咗啦，咁樣一就係睇住一個完整嘅人走咧，咁啊可以即係跨過嗰個坎。咁但係老一輩嚟計嘅話咧，佢哋就叫做運齊啦。運齊係啦，咁樣所以其實兩種唔同嘅講法啦，其實都係一個結果嘅啫，完整先可以翻篇咯。好，咁而家仲有呢種無雕嘅補缺嘅咩？有，只不過大家叫法唔一樣啫嘛。而家就叫做遺體整復師。整復師係啦，亦即係如果你係話裝扮嗰種，咪啱啱個修復師啦，或者係化妝師啦咁樣。咁啊用嘅材料咧，而家可以講話高級好多啦。咁啊有硅膠啦，有嗰啲高分子嘅材料啦，咁樣即係佢會比木頭會更加逼真好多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樣其實根本原理係冇咩變化嘅，都係讓死者體面，讓生者安心嘅啫。咁如果啱啱師傅提到最後一針放完嘅時候，有咩需要處理嘅咧？最後嘅方法，最後一步。咁其實係一個老規矩嚟嘅，就係放完咗之後咧，就唔可以回頭睇嘅，更唔可以講話一樣嘢再見。回頭睇就係一種唔捨得啦。咁啊，你再見咪即係咁樣，下次再見面咩？係嘛？呢一兩種嘅話咧，走啦，上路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就係對死人啊，對活人都唔係咁好咯。講真嗰句，要講嘅只能講一句啦。咁啊，你係咪想講上路啦？齊咗啦，齊咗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如果呢樣嚟睇咧？古典嘅民族文化之中咧，中國人真係視死如生嘅精神啊，好貫徹到我哋方方面面嘅生活中啦。都非常感謝法明師傅咁詳細嘅講解。如果大家有自己嘅經歷啦，或者疑問啦，都可以歡迎添加我哋嘅 WhatsApp 同我哋私信交流。好，而家時間差唔多啦。多謝大家收睇本期嘅法明零距離，我哋下集再見啦。拜拜。